恭讀聖馬竇福音。那時候，耶穌對宗徒說：誰愛父親或母親超過我，不配是我的人；誰愛兒子或女兒超過我，不配是我的人；誰不背起自己的十字架跟隨我，不配是我的人。誰要獲得自己的生命，必要喪失生命；誰為我的緣故喪失了自己的生命，必要獲得生命。誰接納你們，就是接納我；誰接納我，就是接納那派遣我來的。誰接納一位先知，因為他是先知，將接受先知的賞報。誰若給這小子中的一個一杯涼水喝，只因他是門徒，我實在告訴你們，他決不會失去他的賞報。上主的話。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今日耶穌係咪要我哋愛天主多過愛爹哋媽咪、愛仔女？我一路都相信天主一定佢巴不得我哋愛多啲我哋嘅爸爸媽媽，愛多啲我哋嘅伴侶，愛多啲我哋嘅仔女。我哋嘅天主唔係一個妒忌心好重嘅天主嚟。如果我哋愛錫爹哋媽咪多啲，愛錫仔女，天主巴不得見到我哋係咁。所以剛才耶穌所講嘅呢番說話，我哋試下要從佢，即係喺佢嘅年代，同埋耶穌作為一位老師啦，即係喺佢哋嘅年代咧，佢哋真係中意用一啲好特別嘅說話去刺激嗰啲群眾，就好似佢都喺福音上邊講過，如果乜嘢引你犯罪，你隻眼引你犯罪，就要挖咗佢出嚟；你隻手引你犯罪，你就斬咗佢。即係如果係咁解釋咧，咁就好大件事啊！我哋個個喺度似乎都冇乜，個個都冇乜完整㗎。所以我哋睇到呢番說話嘅意思係，佢邀請我哋，我哋都真係我哋都愛自己嘅親人，愛我哋嘅父母，我哋嘅伴侶，我哋嘅仔女。但係有時我哋嘅愛係好狹窄嘅。首先就係我哋都係用自己認為最好嘅方法，自己認為最啱嘅方式去愛佢哋。但係有時我哋都察覺到，就算親如父母、仔女、夫妻，我哋有時知道佢哋愛錫我，但係我又覺得好大壓力，係咪啊？我係真心去關心佢哋嘅，錫佢哋嘅，在乎佢哋嘅。但係點解佢哋成日都覺得總係唔夠，又或者總係覺得被愛得好辛苦，又或者自己都愛得好辛苦？咁點解呢？因為其實我哋愛嘅能力係好有限，我哋係真心嘅，但係當我哋真係去對一個人好嘅時候，包括我哋對自己嘅親人好嘅時候，好多時都係按住我哋自己理想中嘅好嚟到去看待佢哋，愛錫佢哋，甚至期待佢哋。我估大家都好清楚啦，特別爸爸媽媽對仔女嘅，
咁啊都係希望自己嘅仔女按住自己理想能夠咁樣去發展。所以你幫佢發展係按住你嘅理想去幫佢發展。有陣時每個即係每個人，天主創造我哋，每個人都好獨特嘅，都唔同。佢有天主俾佢嘅特別嘅恩寵，特別嘅能力，有時同父母所要求嘅、所期盼嘅唔係一樣。所以有時喺呢啲愛同被愛裏邊，咪有所衝突。又或者調翻轉，我都係關心爹哋媽咪嘅，都係愛錫佢。但係可能喺成長裏邊，我可能對佢哋都有一啲成見，有啲佢哋嘅行為令到我覺得唔舒服或者受傷。有時見到爹哋媽咪喺度爭吵鬧交，我就覺得我冇安全感。有時我哋以為做爸爸媽媽嘅偏心，錫多啲家姐或者細佬唔錫我，呢啲係我哋成長裏邊有陣時真係不知不覺地形成咗嘅一啲障礙。我係孝順嘅，我係想佢哋好，不過我哋對爹哋媽咪總係有啲不滿啊，或者保留等等等等，甚至親如夫妻都係。我哋希望娶一個我理想中嘅太太，或者我希望我能夠嫁一個我理想中嘅丈夫，但係現實嘅佢唔一定係時時都好似你所想望中咁理想。咁嘅時候點辦呢？我係咪繼續咁樣撲心撲命咁去愛錫佢呢？忍耐佢呢？接受佢呢？幫助佢呢？呢啲正正就係喺好現實嘅生活裏邊，我哋雖然真係有愛，但係我哋愛得唔足夠，甚至有時我哋愛嘅時候都同時造成一啲嘅傷害。所以今日耶穌邀請我哋，佢話佢叫我哋，佢所謂話你邊個愛父親母親唔超過超過我嘅，唔配做我嘅人。其實佢唔係妒忌，佢唔係要我哋去做比較，佢係想邀請我哋學習用天主嘅心腸，用耶穌嘅心腸，用主嘅胸襟嚟到去愛錫你嘅屋企人、你嘅父母、你嘅仔女、你嘅伴侶，用佢嘅愛。因為我哋真係我哋好有限，有時俾你嘅屋企人激到扎跳，你唔知點樣去看待佢。喺呢個時候咧，一個好重要嘅做法係咩啊？跪低啦，求大愛個天主啦，話俾主聽，主啊，我好想原諒佢，不過我唔夠能力原諒佢，請你俾力量我。主啊，我好想愛佢多啲，亦都我好想學點樣愛佢，我覺得佢都覺得舒服嘅。但係我又成日都撞板，我成日都係搞到大家可能最後有啲不歡而散，甚至好多嘅誤會。主啊，求你俾我呢份智慧，好識得去愛一個人，用佢所期盼或者係佢所覺得舒服嘅方式嚟到去愛佢。耶穌今日想邀請我哋係喺愛裏邊再多行一步，多行一步。跟住佢就話，邊個唔肯背自己嘅十字架跟隨我，唔配做我嘅人。十字架咧，亦都係即係等於我哋生活上邊嘅種種嘅起起跌跌，即係我哋大家都知道噶啦，冇人係由細到大都係一帆風順，我哋總會有困難，我哋總會喺生活裏邊碰到有痛苦，有啲痛苦係自己攞嚟嘅，有啲痛苦係無辜辜嘅、無啦啦，有啲痛苦係客觀環境造成，有時天災係唔係我哋想，有時啲人禍亦都唔係我哋要嘅。不過有時呢啲咁嘅苦難就係咁樣嚟咗。同埋
當我哋要成長成熟嘅時候，你必須要付出代價，而付出代價係辛苦嘅，付出代價係要流汗流血嘅，甚至流淚嘅。咁如果我哋想成長，我哋想能夠越長大就越係一個更好嘅人，咁我哋真係要交學費，而呢啲學費就係我哋日常生活裏邊我哋所遇到嘅困難啦、痛苦啦，無論喺人際關係上邊啦，或者係自己喺成長裏邊有好多迷惑，又或者有好多地方自己都唔知點樣做，搞到自己好辛苦，又或者為國家自己要出好多額外嘅力量去令到呢個家庭能夠大家都活得好一啲，呢啲就係十字架。所以耶穌話，如果邊個唔肯好好咁孭自己嘅十字架，唔配做佢嘅門徒。唔配唔係等於我唔要你，唔係咁嘅意思你都未做得好，你都仲係成日都咁多抱怨，你唔配做我門徒，唔係咁嘅意思天主個胸襟係好大，佢點會因為我哋做得唔夠好，佢唔要我哋得噶？有時我哋人真係會嘅，你乖咪錫你多啲咯，你唔乖咪冇咁錫你咯。天主唔係咁嘅，你乖佢又錫你，你唔乖佢都錫你。但係天主想話俾我哋聽，十字架係必須要背嘅。如果你真係想跟隨我，真係認我做師父，認我做你生命嘅主，咁你要好好咁向我學習，學點樣孭我哋每個人嘅十字架。你唔使孭人哋嘅，你孭好你自己嘅十字架就夠。然後佢又話嗰啲要獲得生命嘅，必要喪失生命。邊個為我緣故喪失咗自己生命嘅，必要獲得生命。呢種都係一種好對，即係用一個好對立嘅方式嚟到去教導我哋一啲一個耶穌想我哋明白嘅真理。佢有邊個，如果邊個唔肯喺生活上嘅變幻得失起跌快樂受苦中與耶穌為伴嘅，其實係做唔到佢嘅門徒。唔係耶穌唔想你做佢嘅門徒，而係你有信等於冇信。我哋成日都話我哋信天主，但係喺現實生活裏邊呢，我哋其實有好多時又係半信半疑。環境好嘅時候梗係信啦，都會識得感恩。遭遇唔好嘅時候，好多時我哋就會喺度懷疑天主係咪真係咁好嘅。大海航行靠舵手，邊個係我生命嘅掌舵人？係咪天主？係咪主耶穌？呢個都係耶穌今日想問我哋嘅一個好重要嘅問題。邊個係我生命嘅真正嘅 coach， 叫做咩教練係咪耶穌係我哋生命嘅教練？邊個想保存生命嘅，反而喪失生命？邊個為我緣故而喪失生命嘅，必獲得生命？嗰啲只係為自己打算，為自己尋天堂路嘅人，其實好難揾到自己，亦都好難到達目的地。如果你信主係只係想將來升天堂嘅，你只係諗住點樣自己能夠升天堂，點樣喺世界上活得安安樂樂嘅，係唔夠嘅。其實你好難達到呢個目的嘅，因為天堂嘅路呢，唔係我一個人自己要去揾，而係我哋要同埋人。你想上天堂，你都希望人哋都想上天堂。你希望你嘅生活過得好好，安樂自在，
你同時都想同埋協助別人，佢都能夠安樂自在活得。以夫妻為例，一個人如果只係為着自己着想，只係要對方滿足自己嘅需求，遷就自己，幫助自己達成自己嘅夢想理想，以為咁樣先至係對方對你好，真係愛你嘅原因呢？其實最終你會乜嘢啊？你會輸掉咗你嘅婚姻、你嘅家、你嘅朋友，最後你呢條命。最近聽到一個消息，就係一個朋友最終都選擇咗冇辦法要離婚，因為另外一方嘅要求實在太過分，因為佢只係識得為自己着想，而唔能夠為另外一方，即係自己嘅伴侶着想。嗰啲要求其實係好冇理由，同埋係好自私嘅。咁最後冇辦法，係對方擺出個條件，嗱，你一係就咁，一係我就同你離婚。最後呢個朋友選擇咗你，因為同咁嘅人一齊生活係點可以生活？所以如果一個人只係識得為自己着想，而唔懂得為別人，特別為你自己身邊所愛錫嘅人着想嘅話，其實最後你係丟失咗一切嘅嘢。你輸嘅係你嘅家，輸嘅係你呢條命。相反嘅，嗰啲能夠滿懷愛心，甘願為自己所愛嘅人同埋有需要嘅人獻出自己嘅時間、精力，甚至自己嘅喜好嘅人，佢哋必能夠喺咁樣嘅奉獻裏邊得到更豐盛嘅生命。當我哋對人哋好嘅時候，就唔係好似我哋個袋裏邊啲錢，你攞咗出嚟用咗咧就冇，用咗就冇。愛心咧永遠都係你越肯去愛咧，佢就越會盆滿缽滿，越會豐盛起嚟。頭先我哋聽第一篇讀經咧，應該係厄里叟啊，但係佢嘅師傅厄里亞咧，佢曾經喺一個當以色列人旱災嘅時候，應該係去一個寡婦嘅屋企，同佢個仔，佢當時好艱難，咁咧就厄里亞咧就話我都好肚餓，可唔可以俾啲嘢我食？我嗰個婦人就話好啦，我為你我哋而家剩翻個少少油同埋少少麵粉。其實我哋等住我食埋呢啲少少油呢啲麵粉之後，我個仔同我就等住餓死㗎。不過既然你嚟到，咁好啦，我就煮埋俾你，即係將嗰啲油煎嗰塊餅俾埋厄里亞食。厄里亞就話你唔使擔心，從今以後直到呢個饑荒之年嘅結束，你個烹裏邊嘅油同埋你個罐裏邊嘅麵粉係一啲都唔會缺少。然後卒之咧就係好多日之後，唔知幾多日啦喺荒年結束，糧食再有供應之前，佢嘅油冇缺到，佢嘅麵粉冇缺到。愛心就係咁，我哋對天主有信心，我哋嘅心對人有愛心嘅時候，我哋嘅生命同樣就會豐盛。呢個唔係因為天主我先至咁樣做，唔係只係因為天主所以我要咁樣做。天主要我咁，唔係，而係因為我咁樣做，我係替天主打開咗一個缺口，讓天主嘅恩寵能夠無阻礙地流向人間。當我對人好嘅時候，其實都唔係只係純粹係因為天主吩咐我要對人好。當我對人好嘅時候，我喺人嘅心裏邊打開一道裂縫，一道缺口，讓天主嘅恩寵同愛透過呢個缺口
流到去佢身上。所以每一個愛嘅行為都係俾天主一個機會去能夠進入到去被愛者嘅心中。天主係咁樣愛我哋，天主亦都係咁樣邀請我哋彼此相愛。其實天主無時無刻都唔係愛緊，都係愛緊我哋，只不過因為我哋好多時自私啦、傲慢啦、怕啦、無知啦，令天主時時都企喺門口出邊，入唔到嚟，入唔到我裏邊，亦都入唔到我周圍身邊嘅人裏邊，因為我冇去愛錫佢哋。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今日耶穌想提醒我哋嘅就係好地去愛錫我哋身邊嘅人。佢咁講，佢跟住有一句說話，佢話邊個接受你哋就係接受我，邊個接納我就係接納派遣我來嘅天父。所以當我哋好好咁愛錫我嘅屋企人嘅時候，我哋就係愛錫緊天主。當我哋嘅心能夠在乎人哋嘅幸福嘅時候，我哋其實就係都俾天主都感覺到幸福，因為佢所創造嘅我哋能夠用愛去話俾佢聽，佢冇做錯咗我哋出嚟，佢會覺得自己好欣慰，因為自己所創作嘅呢啲作品都能夠話俾佢聽，你冇做錯咗我出嚟。希望我哋大家都珍惜自己，知道自己都係天主心中所愛錫嘅，都係聖者，所以用咁嘅心境咁樣去看待我哋身邊嘅人，特別係你嘅屋企人。天主保佑大家。